Hello，我係 Andy。之前睇過金鷹半山花園，因為佢係毛坯而喺度考慮緊嘅朋友仔可以睇過嚟啦。復活節假期嘅第一日，呢邊推出咗一批大裝修嘅單位，125方佢係做咗兩個裝修方案，一個係實用型嘅3房，另外一個係享受型嘅2房。佢哋最先推出嘅係3房嘅單位，我哋依家就跟住鏡頭上去睇睇。呢邊4樓2間喺度做緊裝修。咁呢一間已經係做好嘅，到時就係咁樣嘅大交付標準，入門都係咁樣嘅紙模門，地板係用咗呢啲人字鋪嘅呢啲木紋磚，佢係磚嚟嘅，唔係木地板，個顏色就比較自然。咁入咗嚟左手邊呢邊係做咗廚房，咁呢邊門口有個細細哋嘅鞋櫃，廚房佢係做咗一個回形嘅動線，但係同呢邊係通嘅，咁呢邊可以通翻出去門口呢一度。咁廚房嘅操作台面都係比較大，到時呢個爐頭、抽油煙機、洗手盤呢啲全部都係做好嘅。原本呢度係一個生活爐頭，咁依家佢哋係做到風窗，風窗呢啲都係包埋做好嘅。咁中間呢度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雪櫃位喺呢度。咁鞋櫃如果門口個地方唔夠用嘅話，呢邊都仲有一排鞋櫃可以使用。咁入咗嚟嘅話，佢呢邊中間呢個位係非常之用心，做咗一個玻璃嘅金屬櫃。咁呢種喺我哋裝修角度嚟睇嘅呢個櫃係非常之貴嘅，都係發展商比較捨得抌本去做。咁到時交付嘅話，就係除咗呢個中島台同埋呢一個餐邊櫃呢個兩個位置係冇嘅，其他全部都係交付標準。係冇錯，天花、冷氣、地板同埋護牆板呢啲都係交付標準嘅。佢呢邊啱啱係都係了解過，呢啲護牆板唔係齋咁樣貼上去，佢背脊後面係做咗3層油漆，咁再加埋一個木板打底，然之後再加埋呢啲碳晶板。呢種做法嘅話，一般我哋係自己屋企加裝，好似 Andy 依家自己裝修緊間屋嘅話，先會咁樣做。出面好多裝修公司佢都係直接就係原牆將個護牆板吸上去。咁樣做嘅好處嘅話，就做到油漆底，佢嗰個防潮性會非常之好。跟住過嚟呢邊就係第一間客房，做咗個兒童房嘅。咁佢呢邊係將嗰個窗推出去嘅，毛坯狀態下個窗係喺呢一個位置。咁佢呢邊都係封埋窗，換咗呢啲有蚊網嘅呢啲風窗。咁呢間兒童房有2個方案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個位係廁所嘅一部分，咁依家將廁所嗰幅牆改後啲，咁呢邊就多咗個60公分出嚟去做個衣櫃，咁成間房嘅話就好好用。咁廁所呢一邊嘅話，佢就係因為呢個位置俾咗客房去做衣櫃，所以呢邊就係一條通道。咁唯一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呢邊沖涼嘅話會整身個馬桶。不過佢呢一隻都會有得選擇，就係你可以唔用呢個衣櫃嘅空間，將佢還翻俾廁所呢一邊，咁呢一個洗手盤就可以翻入去廁所，咁就變成一個正規嘅，又係嗰邊係沖涼房，呢邊係馬桶，再出嚟呢邊係洗手盤嘅一個洗手間。跟住呢邊第2間客房，呢間客房嘅話，佢都係做咗一個雙面櫃嘅，衣櫃喺呢一個方向，呢邊係擺咗1.2米嘅床，連埋榻榻米，嗰個牆就比較大。咁雙面櫃嘅呢一邊就係電視背景呢一邊嘅啦，佢係做咗一個飾物櫃喺呢度。成個廳嘅開間咁樣改嘅話，就係闊落咗好多，成個開間係有3.8米嘅開間。跟住再睇下露台呢一邊，呢個露台係向南向呢邊睇翻自己屋苑嘅園林。依家喺4樓嘅位置，如果高層嘅話，呢個方向睇出去係會見到摩天輪。景色前面係冇遮擋，就入翻主人房呢一邊。主人房佢係做咗一個隱形門咁樣嘅，同嗰個電視背景係同色嘅一個顏色。咁入到嚟嘅話，呢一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衣帽間，衣帽間連住呢邊就係洗手間，有馬桶沖涼房呢啲全部到時都係交付標準。跟住呢邊就係放床嘅位置，咁呢度就比較闊落，可以擺到1.8米嘅床，2個床頭櫃，3邊落床都得。咁呢邊就係睇翻來源泳池嘅呢個位置。呢一隻大裝修嘅，依家200萬左右就可以買到。如果想買毛坯嘅都有175萬左右。
覺得有興趣，可以約 Andy 過嚟現場呢邊睇睇。我哋今集就講咁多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